你就五蘊。咁喺土同五蘊之中，本來就無一物嘅，但係因為眾生心念起咗分別，佢話虛妄分別，虛妄之中而起分別。虛妄即係喺假同埋錯，即係我成日都用啲例子咧，譬如話你見到嗰度有個樹林咁，係咪？其實係唔係樹林嚟嘅？佢係一棵好多棵樹嘅。咁好多棵樹，我哋大家叫佢做樹林。你行到裏邊係揾唔到樹林，但係我哋嘅心就起咗個樹林嘅相。咁所以《金剛經》常講話，凡所有相皆是虛妄，因為你起咗個樹林嘅相。咁其實係冇樹，係樹啫。樹林嘅相係你嘅心執嘅。咁你見到你凡所有嘅相，樹林嘅相，花嘅相，人嘅相，人嘅相，我嘅相就喺五蘊上邊執咗為我，喺樹裏邊執為樹林，喺五蘊上邊執為我，一架車嘅零件執為架車，呢個就喺《心光經》嘅所謂一合相。即係本嚟係好多嘢散收收，但你係夾埋佢係一樣嘢，就係一個樹林，一架車，一個我。咁你總言之，呢啲係我哋嘅心好靈活同埋好靈巧，但係又好愚蠢，好習慣地去執一啲緣起嘅嘢，就覺得佢係有個相。咁你一有個相咧，你就可以點佢又叫我相。譬如話啲花係佢供我嘅，咁有我相。佢哋供嘅喎，咁啊佢哋嘅相啦。咁啊大家一齊供，咁啊眾生相啦。咁啊受者相，佢哋一路搞到成日㗎啦，咁將來又會謝㗎啦，咁啊一段時間嘅相。咁其實都係基本上就係我相、人相、眾生相、受者相，其實都冇乜所謂。總唔知你係個心一取相咧，你就有煩惱。咁所以就係、其實講到尾，其實佛陀就話：凡所有相皆是虛妄。成本《金剛經》就話俾人聽，個菩薩，如果你真係要做菩薩咧，你就唔可以取相。咁你要明白點解菩薩係唔可以取相？點解？因為菩薩要做乜嘢咧？佢前面講嘛，你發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心，咁啊應云何住？云何降伏其心啊嘛。咁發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心，你真係想成佛啦，成無上正等正覺啊嘛。咁佢就問啦：咁咩叫做佛咧？咁佢話俾你聽，其實佛本身咧就唔係你見到嗰個啦，唔係30以上嗰個佛啦。你要成佛咧，就其實首先成呢個法身佛。你話你成32以上嗰個佛咧，咁你就有做啲有為法布施無量生命布施咁咧，咁你就有形有相嘅布施，有形報相嘅功德咧，係成唔到法身佛。你可以成到好多好多嘅功德，但係嗰啲功德嘅特質咧都係有漏，都係唔穩定，都係唔係真。咁你要成佛，一定要成呢個法身佛。法身佛就係無所能、無所從來、無所去處、不生不滅，嗰個先叫法身佛啊嘛。咁你要成呢個無所從來、無所去處，如來者無所從來、無所去處。如果你要成呢個無所從來、無所去處嘅法身佛咧，而你修一啲有漏、有形有相嘅功德咧，你係永遠都成唔到呢個法身佛。咁所以菩薩修行咧就唔可以有相，因為你一着相咧，你嗰啲就有漏嘅功德，嗰啲就唔係成到法身佛嘅功德。咁如果你想成到法身佛嘅功德咧，你就一定要無我相、人相、眾生相、壽者相，然之後呢個無所住，然之就係布施。咁你先至可以成就嗰種無上嘅功德，無上嘅功德先成就咗呢個法身佛，呢個無上嘅法身佛。你成咗個無上嘅法身佛咧，其他嗰啲化身同埋報身咧，就自自然然而嚟嘅。咁所以你要成呢個作為一個菩薩成佛，就要成法身佛。法身佛成法身佛就要有呢個無漏嘅功德。
無漏嘅功德就一定唔係有形有相，有我相、人相、眾生相、壽者相而去布施嘅功德。布施一定要做噶啦，做嘅時候你個心不着相嗰啲咧，先至係無漏嘅功德。你有呢個無漏嘅功德，先成到法身佛。咁所以咪講嚟講去都叫你唔好着相，唔好着相，唔好着相，跟住你去度眾生啦。咁啊，你金剛經咧，其實咧，你啲前邊有一大橛咧，就用咗好多時間去講。你信啦，好着數噶啊！啲阿羅漢又係成就呢種無上嘅功德啊！菩薩又係成就呢種無上嘅功德啊！佛又係成呢啲無上嘅功德啊！咁我哋覺得，喂，我不嬲做開都係，我所謂要報錢報施啦，又要威水啦，又要出名啦，咁唔係點成到個功德啊？咁你一着相去報施咧，佛陀話咧，你就唔入流啦。咁所以佢講嚟講去，《金剛經》就話咗俾我哋聽，你要相信，相信咩？相信不着相本身係最勁嘅。如果你一着相咧，就唔夠班啦。咁所以，但係好難噶嘛。我不嬲都係着相噶啦，不嬲都有做施噶啦，布施噶啦，一定要照顧我自己噶嘛。唔照顧自己，點唔收功德？我將來點啊？咁因果報應啊嘛，一定要做到好好睇睇啦。咁但係佛陀話你咁樣咧都係人天福報。你真係想成就法身佛咧，你要相信《金剛經》，我好多相信嘅。你一定要相信無我相、人相、眾生相，去度眾生，放下咗個我執，放下咗個自我，你先至最勁咯。咁樣我係要點？我係要咁樣，我要最威水，或者我有我持戒係最清淨，跟住我又最乜咁咧，都係好。不過還有進步嘅空間咯，係啦。有冇問題？係啊，即係睇嗰度有位，嗰度嘅。空師傅你，咁師傅，我問咧係《金剛經》裏邊咧，經典所在之處咧就有佛啦。咁要恭敬弟子，咁呢兩句係點樣解釋咧？師傅，即係佢話個經典所在之即為有佛，即係因為《金剛經》係講般若，般若就係諸佛之母。咁所以有諸佛之母啫，即係喺《金剛經》裏邊可以生到啲佛出嚟咯。咁既然佢喺佛嗰度生到佛出嚟，咁你咪諸佛即為有佛咯。因為個法喺呢度裏邊嘛，佢代表咗個法啊嘛。又尊重弟子，其實就意思係嗰啲能夠尊重佛法、認真修行嗰啲人喺度。咁所以嗰個《金剛經》嗰度咧就有佛，或者有啲好認真修行嘅人，要尊重弟子啊嘛。能夠亦得你尊重，供養嘅清淨嘅弟子啊。咁所以喺《金剛經》嗰度，點解咧？因為《金剛經》係講無相啊嘛，講法身啊嘛。咁所以你有《金剛經》嗰度，嗰度有人修行，有人學佛，嗰度有未來佛。咁所以佢話經嗰度，你咪拜下佢啦，拜本經啊，拜下佢都有着數嘅。咁因為法身佛。作為文字，其實唔係大乘佛教都有，喺原始佛教裏邊都有法身舍利啊嘛。咩叫法身舍利？我哋講嗰啲肉身舍利啦，佛陀我哋去邊度拜佛舍利啊咁。咁佛舍利就係通常係講將佛陀個身體荼毗咗、火化咗，仲有啲嘢燒唔爛，即係最勁嗰啲佛陀個身體最勁嗰啲不可破壞嗰啲功德就成為舍利子啊嘛。咁你如果將套三大藏經燒晒佢咧，咁佢就得翻咧最勁嘅法身舍利咧，就係一句嘢四句偈啫。諸法因緣生，諸法因緣滅，我佛大沙門常作如是說。咁就呢個就係佛法嗰個法身舍利。咁原始佛教都有噶，諸法因緣生，諸法因緣滅，我佛大沙門常作如是說。
咁你除咗嗰個4句偈，咁個《金剛經》係大乘經，大乘經嘅裏邊佢話千經萬經不離《金剛經》，就係咁咯。你將啲般若經燒晒佢咧，或者所有大乘經典燒晒佢咧，就呢部嘢水經啊。咁所以就係法身舍利，就代表咗有《金剛經》喺嗰度，有佛同埋有佛弟子啊，係咯。你好，咁咧就我想問咧，頭先你一開始開始講咧就做人就投入跟住就做啲有用嘅嘢啊。我其實問嘅問題咧就好簡單嘅啫。如果做嘅嘢揾唔到滿足感啦，咁做又好想揾滿足感喎，又好似着咗相咁樣喎，應該點做好咧？其實着相冇乜問題嘅，即係譬如話，佢首先都叫你《金剛經》叫你啊。首先佢話你，首先佢問你，佢問佛陀，一個弟子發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心，咁啊先至點去調伏個心啊嘛。咁你即係成本經就教你點樣去成佛咯。咁但係你成佛之前，你要發心噶嘛？因為你要同本《金剛經》有關係咧，你首先就要發咗菩提心，係嘛？如果佢係一個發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心，個心應該點樣調伏啊？點樣去搞掂個心，而去尊重 focus 喺邊度啊？咁你如果要讀本《金剛經》同個《金剛經》構養關係咧，你就要發菩提心咯。咁發菩提心點樣先發到咧？其實就係菩提心為因，大悲為根本咯。悲心，你悲憫眾生，願眾生離苦，願眾生離苦，願自己離苦。咁你有咗個悲憫心，你發覺，咁我有悲咗心啦，我先至識得要成佛。因為你要度眾生，發覺原來度眾生唔係咁易咯。咁你要度眾生咁唔係咁易，你就要有方法咯。咁你發覺原來最有方法嗰個就係佛咯。咁所以你發咗有個大悲心，繼而你先至發個成佛嘅菩提心。咁我想問你，你有大悲心係有冇執着嘅？你有冇讀過地藏經啊？地藏經嗰個地藏菩薩，佢執唔執着啊？冇執着啊！佢見到佢阿媽落咗地獄啊嘛，咁跟住佢救翻佢出嚟啦。咁佢跟住見到佢阿媽出翻嚟，咁好開心啦。咁就好感動喎。咁佢就成個趴咗喺地嗰度喊到哇哇聲喎，喊到就哇哇聲。嗰個人執唔執着啊？係嘛？咁佢咁執着嗰個時候，咁佢就話我發到咁哇哇聲咁佢話，咁但係佢就發咗咁嘅大悲心之後，佢先至要發咗個菩提心。先至發到地獄未空，誓不成佛，眾生地盡方盡如來。咁你有咗個菩提心之後，你就發覺原來要度眾生咧，係啦嗱，我要度一切眾生。咁啊點啊？你要發覺原來其實係無眾生可度嘅。咁你首先要有一個大悲心去努力去做，但做完之後咧，又唔好計較，真係做咗，即係其實就係一場夢。但你做嘅時候就好投入、好認真、好開心。咁跟住咧，但係咧就冇咁緊張。咁所以其實好努力同放得下，好似係有矛盾，係咪？嗱，你聽過我講芝士蛋糕未？嗱，聽落芝士蛋糕啊，芝士蛋糕好味噶嘛，係咪？芝士蛋糕肥噶嘛？咁芝士蛋糕好味同芝士蛋糕肥有冇矛盾呢？冇矛盾噶嘛，係嘛？因為佢係真係好味，但佢真係肥。度眾生係真係有做嘅，但無眾生可度咧，其實都冇矛盾。度眾生就係好味嘅蛋糕，肥嘅咧就冇度眾生可度。咁其實一方面你要度眾生，但你心中係冇眾生可度。咁所以其實就係一個人做嘅嘢就係我哋做啦，做完啦，你心中唔計較，但你都做噶，
但係嗰啲就要嗰種無所住而生其心。你個心就要生嘅，咁就去做啦。咁啊做得嚟開開心心啦。咁但係你又知道，你就唔好咁計較，因為做到或者做唔到嗰啲嘢咧，係你嘅心要去做。但係你又要唔好計較。咁所以就係呢啲叫咩啊？呢啲叫中道，不落二邊。又唔係冚唪唥唔做，又唔係冚唪唥做。我哋師傅就係做啲唔做啲，就係做啲唔做啲，你就係你去努力去做一啲你可做同埋應做嘅嘢。咁個因上努力，果上隨緣。咁你就一路喺當下之中努力去做，去感恩有得做。但係你做得幾多，其實唔係你話事啊。咁即係我哋喺呢個娑婆世界裏邊啦，咁都仲有好多人痛苦噶嘛。你見到啲人打仗啊，咁個世界打咁搞啊。咁我想問你咧，觀音菩薩苦唔苦啊？觀音菩薩苦啊？觀音菩薩唔苦嘅，佢叫觀自在啊嘛。咁觀自在點解佢就苦咧？佢唔會苦嘅。點解？因為照見五蘊皆空啊嘛。咁佢照見五蘊皆空，個世界咁苦，佢唔會喺度攬住喊咯。但係佢會唔會度眾生咧？隨因緣啊嘛，努力去做啊嘛。咁所以你要明白，個雞蛋糕好味同雞蛋糕肥係冇矛盾啊。我哋努力去度眾生同無動燈可度係冇矛盾。一個係行為，一個係心態，係咯。其實《金剛經》真係好好嘅，你慢慢去細味下佢咧，佢好多層次嘅東西嘅。你好明白咁多層次咧，你就會發覺原來好勁啦，《金剛經》即係佢可以嘅一本成佛嘅經，佢教菩薩點樣去修行，一步步咁樣去修。咁一步步咁去修嗰陣時候咧，你就會可以成就佛陀，有咗佛陀嘅智慧。佢有講俾你聽點樣做，係啊，有一本好好嘅經，所以係千經萬經不離金剛經係有理由啊。咁好啦，冇問題啦，係嘛？咁又好多謝大家，多謝咁多位法師嘅出席啊，同埋隨喜啊，咁希望大家都大家都身體健康啦，福慧增長啦，如意吉祥啦。希望各位居士都亦都係身體健康、幸福快樂，家庭幸福如意吉祥。啲仔女個個聽教聽話，自己身體健康，福慧增長，早成佛道嚇，好唔好？阿彌陀佛，阿彌陀佛。